我哋好感謝神啦，讚美主啦。我哋有機會服侍主咧，真係好蒙恩嘅。咁咧，真係好感謝阿何傳道啦，今晚俾我哋一篇好好嘅屬靈嘅信息啊，讓到我哋咧，即係喺當中咧，透過經文裏頭咧，都睇到咧，真係阿保羅嗰個服侍同埋帶領呢個當時嘅信徒嘅生命咯。咁其實咧都好需要嘅。咁睇到咧，即係佢點教導當時嘅信徒啊，即係我哋今日啦嚇，咁咧點樣去互相建立嘅生命啦，彼此服侍啦，守望同埋代禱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哋喺基督裏頭嘅愛咧嚇，喺當中咧，即係基督教導我哋咧如何愛咧，都係從服侍嗰方面咧，可以透過服侍可以俾人睇到主耶穌基督啦嚇。咁咧就我哋都好感謝主啦，佢即係為我哋釘喺十字架度啦，犧牲咗，讓到我哋咧真係有救呢一份嘅救恩啊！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哋都即係願意咧，我哋都用詩歌嚟頌讚我哋主耶穌基督啦，佢為到我哋咧個犧牲嘅大愛同埋大恩嘅，係啦，衛蘭啊！我哋今晚用邊兩首嘅福音樂曲嚟去回應主嘅大愛啊？我哋今晚揀咗《西園頌主情》同埋《頌恩曲》。《西園頌主情》咧係講到主耶穌佢臨上十字架之前一日，佢喺客西馬尼園，佢嘅心情係非常之沉重，門徒都瞓咗覺啦。佢真係好辛苦。佢同天父禱告，主耶穌佢因着佢嘅使命，佢擔當咗我哋嘅罪債，佢甘心嘗盡苦杯，佢留下福杯俾我哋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好感謝主啊！我哋都唔知用咩説話可以即係去述説主嘅大愛同埋個恩典。我哋今日咧因着信就可以稱義。係白白得到呢個福杯，得到呢個救恩嘅。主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啊！所以咧，我哋願意咧，人人咧都嚟高歌頌揚主喺十字架為我哋犧牲呢個大愛，讓到我哋咧得到呢個救恩，係非常之感恩嘅。好，《西園頌主情》，唔該音樂。雲航聲暗，主佢步向客西馬尼行，分離難免傷感，門徒疲乏牽強同行，愁懷天主心，誰能曉寂靜深沉，如影孤身，風聲近，又見虎豹狼群，主在望下門生，堪憐身心軟弱，
眼已昏沉，客西馬尼人寂靜，孤身誰伴影隨行。仇殺最添爭，天恩蒙神慈愛，下令開始親臨。罪和憐憫，天父恩情人於愛，十架光芒吐光輝，重生得救贖，恩情中憑着信從生。天父悲憐人義民，十架洪恩救萬民，接受苦杯，攀附求一吻，愛憐此際只獨自苦杯飲。如何免杯能除掉蒙恩典，謹遵旨意方真，三載同分，可憐門徒疲乏困，嘆子悲愁緒看離臨，苦服乞憐求主分，看如血滴前衣襟，全人迷惑，世難解罪困，愛只唯有犧牲意義。耶穌本權能披甲含陰從族群，罪洗無瑕，全因基督替君，罪贖恩憐復活得永生。世上人人高歌頌，主恩心齊來，傳揚神恩心。齊
齊來，全港永恆十